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大圈子，我係一心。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一個時態助詞。學新嘢，到用喺口語嘅時候，我哋通常會讀到，而到係用嚟表示能力同埋可能性。用法就係喺動詞後面加到，再加名詞或者動作。我哋一齊睇下一啲例子。你計唔計到條數啊？計到啊。你計唔計到條數啊？計到啊。你計唔計到條數啊？計到啊。喺呢度，計到就係表示我哋有呢一個能力去計算呢一條數。你計唔計到條數啊？計到啊。你計唔計到條數啊？計到啊。你計唔計到條數啊？計到啊。我哋再睇下另一個例子。今日咁大雨，去唔到長洲啦。今日咁大雨，去唔到長洲啦。今日咁大雨，去唔到長洲啦。喺呢度，去唔到就係表示去長洲嘅呢個動作喺今日係唔可能發生。大家要留意，我哋係先講動詞，再講唔，再講到。今日咁大雨，去唔到長洲啦。今日咁大雨，去唔到長洲啦。今日咁大雨，去唔到長洲啦。好，咁大家就練習下啦。都係嗰句，廣東話係我母語，但係如果有任何錯漏，歡迎留言話畀我知。好，係咁多，食飯先。